你好，我哋移民咗英國嘅香港人，櫻桃一家。我哋成員有我櫻桃爸、櫻桃媽、大女櫻桃丁、細佬櫻桃東。櫻桃爸之前喺香港都有跑步，咁每年都有參加唔同嘅比賽，旨在咧鼓勵自己多啲做運動啦，保持身心健康。因為跑步咧一個人都可以跑，隨時都可以跑，同埋咧有經濟實惠。咁我哋創建呢個頻道嘅目的咧，就係想記錄一家人咧一齊跑步啦，做運動啦，一齊參加比賽。目標咧係喺英國咧參加唔同嘅地方嘅比賽，希望唔會重複到同一個比賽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會分享下每次嘅比賽啦，同埋花絮。今次咧，我哋第一次一家人參加呢個賽事，我哋報咗10公里啦，地點係 Richmond。咁 Richmond 咧位於倫敦嘅西面，屬於 Greater London。呢個賽道咧主要咧係平路同石屎路，非常容易跑。跑道咧係一度沿住泰晤士河跑啦，跑到附近傾臣折返，風景好靚嘅。咁當日起跑嘅時間咧係9點半啦，我哋大概咧係8點鐘左右咧就到 Richmond 附近，泊低架車啦。咁集合地點就喺呢度 Ham House 嘅。咁大會建議我哋咧可以泊喺呢度河邊附近啦，又或者呢個 Ham Street。好啦，咁首先嚟到呢度，咁我哋一定要泊咗車先啦。咁我泊咗喺條叫 Ham Street 嗰度啦。咁呢個係大會提供嘅。咁呢度咧呢個冇線嘅，總之唔會阻住人咧就得噶啦。千祈唔好阻住呢啲位啦。中途咧會行經呢街啦，跟住行翻河邊啦。呢度 Richmond 啦，喺個山度望翻落去咧，沿途嘅風景沿住呢條河跑嘅，係好靚嘅。中間會經過呢段都係泰晤士河，好靚。大概嚟到 Kingston 呢個就轉接位啦。咁呢個位就掉頭，我哋會去翻 Richmond 嘅，就係轉接位啦。呢度就係終點啦。好啦，就攞到呢個牌啦。呢度都幾好氣氛㗎，而家係完全差唔多跑完啦，都好多人喺度等緊啲參賽者。好啦，呢度都差唔多完場啦，而家大部分嘅跑手都已經到終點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，呢條係我哋第一次出嘅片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呢個鐘仔。下次再見。